Hello，歡迎返嚟傾偈 Chit Chat 呢個 podcast channel。而家嘅日照時間呢越嚟越短啦，希望日照時間短都唔會影響你嘅心情啦。又或者呢個 podcast channel 都可以帶俾你多啲嘅溫暖啊，多啲鼓勵啊咁樣。呢一集呢繼續有我一對千禧寶寶分享呢佢哋移英之後嘅生活點滴，我哋一齊聽下佢哋嘅故仔啦。咁我收窄少少，即係兩位始終嚟到都係學生啦。我想問下，有冇印象你第一日返學，即係第一日返學嗰個帶住一個咩嘅心情踏入嗰個校門咧？第一日返學嗰個心情真係，可能真係其實就係為咗生存咯，咁講，為咗生存，真係為咗生存啦，係啦。基本上就係盡量去睇下個環境啊，睇下啲即係所謂同班同學啦，雖然都係即係好似阿 Evan 頭先咁講，都係每個科有佢每自己一班咁樣嘅，咁就睇下啲可唔可以話同系嘅同學，即係我都好似冇準，但係揾翻啲同學睇下佢哋係點樣嘅，睇下可唔可以傾唔傾得埋，睇下可唔可以點，同埋就係嗰陣時又真係好似我頭先咁講，真係喺度不斷學嘢嘅狀態咯。即係基本上咩都去，佢冇話試嘅，但係總之就係適應緊嘅一個狀態咯就。OK， 所以第一日係開晒啲個人嘅雷達，即係探測下唔同科究竟係啊，睇下大環境點樣先。係啲咩牛鬼蛇神咁樣。係啊，我都係咁嘅嗰陣時候，係啊。但係就如果你話問我 explicitly 第一日係點樣，其實個感覺就係即係首先我就記得就係喺呢個學校裏面就係，咦，我係成為呢間學校嘅一份子咯咁樣。嗰陣時候已經有咁多唔同嘅嘢要適應咧，你再加埋學校要適應，其實係幾精神緊張㗎嘛。咁以我呢啲不嬲都係較為精神緊張嘅人嚟講，其實我覺得可能係個轉變太大嚟嘅，就係有少少冧咗啦，已經係。即係返學嗰陣時候係，即係可能頭嗰幾秒係唔係好知做，即係純粹係就係隻手喺度做嘢咯，即係或者你純粹係做緊你要做嘅嘢，但係個腦係 mindless 咯，係有少少係咁嘅。同埋我嗰陣時候係因為我係插班嘛，咁所以其實佢哋教嘅 course 其實已經教咗，即係少少題外話岔開少少，因為蘇格蘭個學制就係中三同中四去讀 National 5嘅嗰個 course 嘅。咁因為我係中四嗰陣時候係21年10月，其實佢哋真係成個 course 係幾乎完成咗7-8成，即係啲嘢錢還錢啊嚇，但係你都要知道其實係讀緊咩㗎嘛，係咪？咁就係嗰啲位係一個大嘅 difference，就係要慢慢去摸緊究竟件事係點咧咁樣。其實佢哋係教緊啲咩嘅咧？平時上堂係有啲咩 routine 咧？係做啲乜嘢事咧咁？係。我想問下你兩個某程度都叫插班啦，即係 Joseph 都係嘛？一個 boarding school， 即係係咯。即係Evan 就係有冇一個擔心係哇咁啲 friend 可能佢哋已經熟晒，有晒自己啲 grouping 又好，或者啲玩開嘅 friend， 即係會唔會有個擔心係即係冇 friend 好孤獨啊？有冇 Q 過啲咁嘅諗法咧？其實都係嘅，我同意。我諗我一開頭個煩我就真係即係識唔夠朋友咁講，即係識唔到人咁樣。我當時嘅煩我其實真係融入唔到佢哋，可唔可以話係本地嘅群體？即係我就係真係好難係識到人咁樣，識唔到朋友。咁朋友都可能真係一隻手數得晒。咁係咯，當時又真係有咁嘅困難喺度咯，就真係最主要係識唔到人。識唔到人，同埋混唔到熟啊！即係好難同佢哋變到 friend， 因為自己個話題都唔同。當佢哋喺度傾緊，可能係踢波啊，或者 rugby 又好啊。咁我呢啲即係從可能真係冇接觸過 rugby 呢樣嘢嘅喎。咁所以就係即係個 common interest 唔喺度，咁就好難去點講咧，好有效咁建立一個即係比較 close 少少嘅關係咯。咁講就喺呢個我同意，我都係覺得係咁咯，就係即係嗰個背景同埋就係少 common interest， 係咯，即係嗰陣時候有冇諗融入啊？後嗰一排有諗過，
但係之後望見佢哋平時本身佢哋有嘅人際網絡啊，就開始覺得，咦，其實可能我自己自成一個會好啲喎，即係有啲咁嘅諗法咯，係啦。即係嗰陣時候，嗰陣時融入好過，對於某一啲 group 係啊，同埋就係因為由一開始上機移民嗰一刻，想去樂觀地去睇，去到真係到步返學嘅時候就偏向悲觀啦。再加埋就係又俾少少 background 啦。嗰陣時候我啱啱開始返學嘅時候咧，我哋因為我哋住喺 Glasgow， 我哋住喺蘇格蘭，咁所以就係嗰陣時候10月中開始遲日出早天黑嗰啲日子咧，所以嗰陣時候我仲記得就係我哋住喺機場附近嘅 Airbnb， 但係我學校係喺18英里外嘅咁樣。咁嗰陣時候就係我朝早6點幾起身，然之後7點半就上條 M8 公路，之後一夜咁樣即係黑住咁樣揸去學校，即係因為係咁啊，所以我覺得又係我唔知係天氣影響心情啩，就係嗰陣時候就係灰啲咯，個人都係即係見住咦返學又黑住我個天，放學嗰陣時候又係黑住我咁樣，係。同埋嗰陣時候，因為又未有個 permanent 嘅屋企啊嘛，嗰陣時候係搬緊 Airbnb 啊，暫住喺人哋度先啦。係。咁所以其實好多 uncertainty 咧，就係嗰陣時候個心態就係過得一日得一日咯。係。即係好大落差㗎，就係上機移民嗰刻去到真係嚟到返學。咁我想問一個問題，即係好多人都會話，細路適應都好快嘅。啲細路咧適應能力好高嘅，好快就可以同啲人打成一片㗎啦。大人就難啲。以你哋嘅角度睇，係咪咁嘅一回事咧？定還是，大人咁講咯？其實真係唔係咯，大佬，你點睇咧？即係細路咧就會唔會適應得好啲？我諗其實呢個可能就係適用喺真係好細個，即係講緊可能係即係最遲啦，中1、中2入到嚟。嗰種感覺，佢哋咁嘅適應上都會好多少少咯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呢啲年紀，即係都差唔多成年人嘅一個角度去到咧，嗰下其實真係可能同出面社會，即係大家成年人返工要適應個環境，其實可能真係差唔多咁上下。因為佢哋好多嘢，即係佢哋嗰啲朋友圈子啊，嗰啲生活習慣已經固定晒啦嘛，已經習慣晒啦。但係我覺得可能我呢啲咧就真。即係你話16、17歲咁樣嚟到，其實都係一樣唔係咁容易去適應咯，我會咁講咯。係，即係你自身嘅感覺就係你嚟到係16、17歲啊嘛，你到步嘅時候，其實個適應都真係困難嘅。其實成日我咁睇，我好似好矛盾，但係即係如果你話可能適應，其實我過咗成年，而家都適應咁樣嘅，又唔係話特別有好大問題，但係可能真係嚟到嗰下嘅衝擊實在太大，所以我可能我咁睇，可能我咁會修正會好少少。係。Evans 咧，我同意頭先 Joseph 講嗰個就係嗰陣時候我嚟到已經中4，所以其實已經冇啲再細啲嘅人過嚟咁適應嘅，即係譬如。舊年我哋識得有另一個家庭就係移民過嚟，咁佢啲細路係比較細嘅，即係可能係香港讀完小4，咁佢過嚟咧，基本上聽佢而家講嘢咧嘅全英文嘅，其實即係同埋英文已經好過中文多聲嗰啲咁樣。咁我係未，即係當然係 nowhere near 去到咁樣嘅層面啦，即係我係似都 Joseph 多少少嘅，但係我覺得。其中一個要適應嘅位，我覺得快過大人啦，就係我覺得語言上咯，即係蘇格蘭係出名啲人講嘢好重噶嘛，啲口音就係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就係記得我返學第一日返學嗰陣時候，我有堂數學堂啦，即係我個數學老師咧個 accent 咧係超重咯，基本上係要 pardon 2-3次咯，之後先聽到佢講咩咯，係啦，咁。但係又咁講，即係因為我同我妹啦，每日咁返學，每日都聽咧，係唔同嘅，係即係會幫到多啲嘅。所以我嗰陣時候用咗幾耐，3個月、4個月，就真係都聽到嗰個老師80%嘅嘢咯，即係聽到佢講80%嘅嘢。係，我覺得越年紀大嘅人對於 pick up
言，即係個所謂要適應嘅時間會長啲，即係at least以我自己嘅觀察係咁啦。係啊，即係同埋就好講 exposure 咯，我覺得。係，所以以兩位嘅自身經歷，其實就係一係就再細啲，就真係可能適應得會快啲。即係嗱，快慢好相對啦，即係好睇人嘅。咁但係唔係想像中咁快咯，即係嚟到都有啲 hard time 嘅。係啊。有冇出現過一啲好尷尬嘅 moment 咧？即係喺個適應上，即係你好快諗到，哇！又係嗰個位，即係好 low 啊，好 seven 啊，成件事，即係就喺個適應上，竟然出現啲咁樣嘅處境，有冇啊？我唔係好諗到，但係即係我對於嗰個語言上Scottish accent 嗰個印象會深啲咯。即係我記得就係嗰陣時候係上緊數學堂嘅，即係呢個未必係最尷尬，但係我記得嘅係有呢個咯，就係嗰陣時候就係上緊數學堂啦，咁隔離有個窗㗎嘛，咁出邊其實係學校後院嘅嗰個草地啦，然之後就係突然間有隻松鼠經過啊嘛，然之後個數學老師望到啦，之後佢問我你喺香港即係佢用英文啦，當然同埋好重嘅 accent，佢話你喺香港多唔多幾多松鼠咁樣？之後佢話即係松鼠英文係 squirrel 啊嘛，但係佢講個 accent 係重到我聽唔出係 squirrel 咯，即係我問聽到係咩咧？兩埋一嚿咯，我就聽唔到佢講咩。然之後我就係問咗佢幾多次啊，3次4次，即係明明一句好簡單嘅句子，即係 Have you seen any squirrels in Hong Kong 咁樣。然之後就係我問咗4次，之後全班同學喺度，你咁都唔識㗎，即係有啲就係有啲咁嘅感覺。Have you seen any squirrel？ 可能你聽到 Have you seen any girl？ 都唔知啊，即係我唔記得啦。其實Pardon 幾次可能都有少少老土嘅。係。Joseph 有冇？因為真係可能太尷，佢都唔記得晒。但係我諗有冇話特別尷咧？呢個可能就係可能適應唔到嘅一個例子。但係即係我有次我諗係應該初頭嚟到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學校即係食飯啦，咁我哋飯堂有分2層啦，咁講。係。咁一層就係俾翻 lower year 去用嘅，即係 year 9到 year 11咁樣啦。另一層上層就係俾翻啲高 form 嘅人用。咁咧，我當時又唔係好知規矩又點啦。咁咧，我就咧排錯隊喎。跟住咧排下咧，即係有個所謂，即係我哋學校個人叫 Marshall 咁嘅嘢啦。咁其實就真係基本上係 discipline，你可以諗就係 prefect， 但係大人咁睇下。佢就同我講，即係用英文啦，當然係，喂，你都 year 12咯，你排呢邊做咩？你排翻嗰邊啦。所以其實嗰陣時係即係勁多人望住我咁樣，其實都係真係幾尷尬嘅人。係，但係因為人生路不熟啊嘛。係啊，呢個又真係嘅。明白，係啊，即係總會出現呢啲片段咧，即係喺個適應上係就係撞板啊、碰釘啊，跟住再修正咯，都唯有係咁咯。兩位作為學生，不如分享下，其實以你哋而家讀咗年幾或者幾年，你覺得喺英國讀書同當時你喺香港讀書，即係有咩比較大嘅分別咧？即係分別可以好多啦，即係未必可能今日講得晒啦。如果真係數1樣，最多2樣，你覺得哇，真係對你嚟講最大嘅分別會係啲咩？其實一路同呢對千禧寶寶呢幾集去傾偈，相信大家都聽到佢哋嘅經歷所面對嘅困難啊、掙扎啊，一啲都唔少。我自己一路同佢哋傾嘅時候呢，都體會到其實呢，佢哋所經歷嘅嘢呢，一啲都唔比大人容易。中意呢一集或者想支持佢哋嘅，可以俾個 like 啦，可以呢留啲 comment 啦。或者將呢個故仔 share 俾身邊有機會有共鳴嘅人去聽啦，希望佢哋嘅故事都可以帶俾身邊嘅人呢多啲嘅鼓勵。我哋下一集再傾過，拜拜。